今日同大家分享一件壽山石，石種係雞母窩石，題材係彩珍珠。呢嚿石比較特別嘅地方呢，有一個石硬，天然嘅。係啊，如果佢最衰係生得太低，唔係咧，呢個巧飾咗一個動物隻眼都好特別，但係又唔敢喐佢喎，驚喐咗會變。嗱，呢度又有，其實裡面都有一個石硬喺入邊。但係呢個石本身係雞母窩石，有個細蚊仔啊，就係唔着衫，個細蚊仔冇着衫，即係意思潛落水裡面採珍珠咯，捉隻蚌啊咁樣有珍珠咯，就係咁嘅意思。呢個都好典型嘅雞母窩石嚟嘅。但係有人以為呢種係天南洞咯，咁就冇辦法啦，幫佢唔到啦。因為天南洞，你可以話雞母窩嘅天南洞，但係唔可以話水坑天南洞咯。如果當水坑天南洞呢，個賣家就發達啦。